好，咁我而家咧就講呢一個咧就係氧氣樽啦。咁即係咧其實你都要預翻2-3支喺度嘅。不過呢度咧就隨時都會買到氧氣樽嘅。當你自己感覺有啲頭脹啊，或者係氣喘不適咧，咁你就要聞下呢個氧氣樽啦。呢個咁你之後慢慢就會適應到啦。咁初頭報到嘅就唔適應啦，之後就慢慢就會適應到啦。當然你去到嗰啲海拔高嘅，你一定要放慢腳步行啊，即係唔好咁急啊嗰啲性。呢份我講嘢都要放慢嚟講咁樣咯，笑都唔好咁大聲咯。係啦，就咁。咁而家咧就登機啦，咁就而家登機就去拉薩。好，咁我咧就已經嚟到酒店啦，咁啊介紹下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氧氣嚟嘅，呢個咧就係氧氣啦。咁咧就話啦，話説咧，咁第一晚嚟到呢度啦，啱啱落機，咁就去咗酒店。咁原來咧就有個講法咧，就話第一晚咧就唔可以沖涼洗頭嗰啲性嘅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之後咧就好容易有高原反應嘅，咁就要適應下咯。即係變咗今晚咧就純粹洗下面就算，跟住就瞓覺㗎啦。即係係啊，第一晚就唔沖涼啊，唔洗頭嗰啲咁咯。係啦，咁我就縮近啲睇下呢個氧氣呢嚿嘢啦。高氧下，校咗。咁喺車上咧，就沿途咧就睇出面嘅環境啦。你睇個天然環境啊，都好靚啊！嗰啲湖啊，嗰啲山真係好靚。咁我就拍低佢就影落嚟咯，因為我覺得都幾靚。我而家身後嗰個咧就叫巴松措，咁就喺呢度咧就觀光啦，同埋喺度就 lunch 嘅。好，我哋影下相先。我哋後面嗰個雪山啊，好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個雪山啊，耶！跟住我哋就坐個觀光船，咁大概就半個鐘頭至1個鐘啦，就遊覽人間啲人稱之人間仙境碧玉之湖嘅。你睇嗰個湖都好碧綠下啦，咁就遊覽下咯。我哋就落去啦，呢度咧就坐下面嗰啲遊艇啊，小遊艇啦，咁就觀光咯，即係坐下面嗰啲船啦。老师、上师，所以你们可能还没有见到松赞干布的像。去寺庙里面，你们呢啲就係西藏嘅餸菜啦。不過我就覺得似東莞啊、佛山嗰類嗰種餸菜啦。咁你哋睇下覺得似唔似咯？我就覺得似係嗰類咯。咁呢度啦，沿途喺車上啦，就見到，咦，哇！出面嗰個湖咧好靚喎，個山啊，嗰啲沙丘啊，嗰個湖好靚。咁個司機咧就喺中途咧就停低，咁就俾我哋落去影下相啊，拍下照啊，咁樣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到呢個阿魯藏布嘅大峽谷啦。咁呢度就係大峽谷啦。
我想講呢，上到去呢係好多蚊，好多蚊滋。咁呢個蘭加巴壓呢，就喺呢個大峽谷隔離嘅。咁我哋即係觀光完嗰個大峽谷就順便行埋呢一度咯。咁呢度個 view 都唔錯嘅，都幾靚。呢件衫咩意思？嗱，而家 zoom 近啲啦，zoom 近啲啦，後面咧就係雪山嚟嘅。原來早2個禮拜咧，呢度有落雪嘅，都睇到雪山。嗱，呢條就係大峽谷嗰條河啦。你睇下呢條河幾長。咁而家咧就坐車就上到個山上面啦。咁呢個山上面咧都有海拔4300嘅，海拔4300。哇！上到嚟4300，咁啊係嚟呢度，梗係打下卡啦。咁上到嚟4300啦，咁你梗係唔好行得咁快啦。咁可能我都有2日都適應咗嘅。咁就係啦，即係上到嚟唔好行咁快啊。放慢腳步咁樣行咯。我咧其實每日都會 keep check 嗰個含氧量有幾高嘅，即係我每日都會 keep check 下咯。咁呢度天氣咧有時都幾乾燥下嘅，就要帶啲蜜糖啊、喉糖啊、得力素咁補充身體咯。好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